咁咧就補充嘅人工輻射咧，你哋可能都聽過好多噶啦。咁但係咧地下輻射咧就講嘅人比較少啲嘅。咁我講咗呢個先啦。影響你個人咧好多樣嘢㗎，你啲唞嘅氣啊、飲嘅水啊、你嘅營養啊、情緒好多樣。但係有啲嘢咧，可能你睇唔到，但係咧係存在嘅，好似環境。咁個環境咧，特別係而家講緊地下輻射咧，就香港人咧就好少講呢樣嘢，亦都好少聽嘅。咁影響你咧高頻有、低頻有，然後到地下輻射。咁最難揾得到咧係地下輻射。咁你每次落雨咧，落到啲地下，落到啲落嗰啲泥嗰度咧，嗰啲泥咧冚唪唥，如果唔係黏土層咧，佢就會一路路滲落去㗎啦。滲到下邊咧，再去到石頭啊、黏土層咧，就冇得再落嗰陣時候，就變咗條河。咁條河咧一路流嗰陣時候咧，佢喺下邊流咧，但係佢會射一個電磁波上嚟嘅。邊個有撐過獨木舟嘅，或者撐船嘅玩過嘅舉手？你睇到撐獨木舟或者撐船咧，後邊係咪有啲一個波仔一個圓圈㗎？嚇，嗰啲漩渦嚇。咁漩渦係咩嚟㗎？係能量，係啦。每個漩渦咧，其實就好似一個發電機嗰個入邊嗰個轉子一樣嚇。咁咧，佢轉嗰時候咧，就出一個電磁波出嚟嘅。呢個電磁波咁，你喺河邊咧，其實不停流嗰陣時候咧，不停好多個電磁波，一個個咁轉上嚟。咁咧，雖然話中間有個地下咧，佢係一樣照過嘅，不過上到嚟咧，可能冇咁強咁解啫。咁所以我哋住嘅地方咧，邊度有水咧，都會可能有呢啲地下水道嘅嘢。咁多樣最強咧就係地下嘅水道，跟住咧再到斷層。斷層係乜嘢咧？就係話你嗰個地下咧，因為又接咗之後咧，咁啊中間咪啲罅咯。有啲罅咧喺地心入邊好多伽馬射線嘅，咁喺個罅咧就會射咗出嚟啦。咁如果你啱喺上邊咧，就會影響你個身體啊，好多樣嘢嘅。個 DNA 啊，你啲血咧會流得慢咗啊，你個神經傳導咧會冚唪唥都減噶啦。咁另外有啲空窿啊，嗰啲嘢。咁我自己呢10年嘅研究咧就係塑膠輻射。咁好多地方咧屋咧有啲地方位係個能量場好低嘅。咁如果上邊咧你放咗塑膠嘅嘢，或者放鐵或者放水咧，就會將成個地方嘅能量場拉低咗嘅。拉咗之後咧，你喺入邊生活咧，你就覺得好唔舒服，好翳住咁感覺嘅嚇。咁啊當然短時間冇所謂嘅，但係你長時間喺度咧，你就古靈精怪啲病咧就會出嚟㗎啦。咁你冇醫生係識醫呢啲病，因為佢哋唔知道呢啲係乜嘢嚇。咁啊當然有啲人話，我好攰，我話飲多杯咖啡啊嚇，沖啲溶茶咁樣有幫助嚇，即係幾個字嘅啫。之後個問題又出翻嚟啦，因為你係未拎走個根源。咁所以我會鼓勵大家去學，將來咧跟我學咧揾呢啲嘅嘢。咁無論你喺邊度住，或者你搬幾多間屋，如果你唔識呢啲嘢咧，你就好多問題。你係淨係買咗間樓，但係你病嘅原因你係揾唔到出嚟嘅。咁呢啲地下嘅水道咧，同個地面嘅形狀咧，未必一定有關係喎，因為佢下邊流咧，你唔知佢點流嘅。咁但係用一個地磁棒咧，就可以揾到呢啲嘢。咁同時咧，用嗰個地磁棒咧，你可以揾到地球嘅，因為轉動嗰時候咧，出咗一啲地磁格。咁啊，你可以當一個立體咁睇啦嚇。每10米乘10米有條粗嘅，另外咧會2米乘2米半有條幼嘅。咁個幼嗰條我哋叫做赫曼嚇，粗嗰條咧我叫做 Banker 嚇。咁你點解中國嘅風水咧就冇呢啲咁嘅嘢咧？因為舊時中國咧冚唪唥都冇高樓大廈噶嘛，所以個個都去揾咧就係 XY 軸嘅啫，上面嗰啲佢唔睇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中國風水嘅盲點嚟嘅。你問嗰啲所謂風水大師咧，向呢個方位就靚啦。咁你個大廈有咁多層，係咪
但係實際上咧，每層個能量場都唔同嘅，就係因為有呢啲一格格，每個高度都唔同。我做一個舉例，依個地下，我用你呢隻腳呢個位呢一點，呢度嘅能量場咧2700個 Bovis， 上到呢個椅呢個位1900，上到呢個位2700，上呢個位1600。其實每一點喺個空間度咧都有唔同嘅能量嘅。係高係好定低係好啊？為好多人嚟講，高係好嘅嚇。高咧會令到你啲血咧流得快啲，咁你個人咧就精神好多，你嗰啲細胞咧又活躍好多。咁你睇到啲樹咧，喺有時有冇去行山啊？有啲地方咧就好密嘅啲樹，啲葉啊，有啲地方咧係好疏罅嘅。點解啊？係因為所有嘅樹花嘅生長咧，佢跟邊度能量高，佢就向邊度行噶啦，咁生嘅。有陣時你見到一笪草地咧，有啲地方啲草長啲、高啲嘅，有啲地方係低啲嘅，有啲地方成日冇草嘅，係因為嗰個點嘅能量咧好低，啲草咪唔生咯。嚇，人係一樣啫。咁你俾個好能量咧，你就會即係快高長大啊，精神爽利啊。你俾個低能量咧，佢就呢樣病嗰樣唔舒服嚇。